大家好，我係阿麥。今日我哋都係介紹酒樓俾大家，因為見個優惠咧真係幾抵啊！雖然今次唔係新開，下午茶嘅時間咧，全部點心係講緊小點至到特點咧，全部都係半價，而且咧全部人士咧都係免茶戒㗎，真係平咗好多。仲有下午茶嘅孖寶係38個8，燒味湯粉麵嘅優惠係27個8起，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大家睇緊嘅係阿米日常，記得 comment like、subscribe、訂閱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。大家留意，我哋已經開咗 Facebook，入邊有最新嘅資訊，記得 follow 我哋 Facebook，仲有 Instagram 啊。如果你係搭港鐵嘅話，就係九龍灣站 A 嘅出口，直接咧入到德福商場嘅1期，之後我哋呢個位置行去2期方向。喺地面嘅的士站旁邊咧，係有 shuttle bus 咧去到 MegaBox 㗎。如果由九龍灣站行過去咧都可以嘅，約係8分鐘嘅時間。去到 MegaBox，我哋上去13樓就會見到我哋今日要介紹嘅王府。我哋去嘅當日咧係星期日嚟㗎，下午茶嘅時間嚟試下。下午茶嘅時間咧係由1點45分咧就開始叫飛㗎，當然你可以早啲攞定飛都得。等食下午茶嘅人咧都幾多㗎，但可能酒樓咧都算幾大間，一叫位嘅時候咧就即刻可以入去㗎啦，唔算話等好耐嘅。未夠2點咧，我哋已經坐低咗喺度啦。入到去咧環境都真係好大啊，一個長形嘅範圍，上高咧有啲水晶燈，同埋天花咧都裝修得好靚啊，裝修咧都幾高級嘅，而埋邊咧係有一排窗嘅，所以感覺咧係幾開揚㗎。台同台之間咧都係一般酒樓咁樣啦，係坐得比較逼嘅。本身呢度嘅茶戒係14蚊一位，早市嘅點心咧係由小點19個8去到頂點咧嘅34個8，午市咧係由小點26蚊去到頂點嘅49蚊。我哋當日係食下午茶嘅時間，講一下下午茶嘅優惠先。首先正價嘅點心紙咧，小點、中點、大點同埋特點咧，去到頂點全部都係半價㗎。而下午茶嘅時段咧，全部人士都係免收茶戒㗎。如果免咗茶戒咧，真係平好多啊！下午茶嘅點心紙，首先有啲糕點係由16蚊去到19個8，亦都有下午茶嘅孖寶38個9。雖然咧款式唔算多啊，但係都幾抵。有幾款嘅小食由28蚊去到60蚊。最抵食嘅燒味湯粉麵，原隻嘅乳鴿咧係42蚊啊！燒腩仔又或者燒鵝湯粉麵咧就30個8，油雞又或者係叉燒嘅湯粉麵咧係27個8。炒粉麵飯咧就由68蚊去到90蚊，亦都有五福臨門嘅拼盤，有菜苗餃、燒賣、薑汁糕、蝦餃、叉燒包，各樣咧係一件嘅42蚊。睇埋正價嘅點心，有啲特色嘅，譬如有雪山叉燒包、煎糯米雞等等，亦都有即蒸嘅點心類，亦都有炸物類，又有甜品同埋腸粉。仲有就係菜類，亦都有酒類。如果想食燒味類呢，亦都有啊。另外仲有中式嘅小菜。我哋就要咗叉燒米，呢度呢就冇得揀瀨粉嘅。2碟呢係分開上，叉燒呢都幾多嚿㗎。我覺得係屬於半肥瘦嘅叉燒，係有些少硬，但係呢又唔會話好乾嘅，有些少嘅窿邊，味道呢係幾好嘅。下邊呢仲有少少嘅汁。燒味湯粉麵咧，最緊要個麵咧係夠熱啊，米粉咧都好夠熱嘅，個湯個味道係唔錯。蛋撻仔係有3嚿，當然唔算話好大嚿。食落去嘅時候咧，酥皮咧都幾鬆化㗎，個蛋咧亦都係幾夠滑，唔算話好熱嘅，微微暖咁樣，都係幾好嘅。雪山叉燒包係有3嚿，大細適中，都係咧上高有個菠蘿包皮咁樣，食落去咧都夠熱㗎。個菠蘿包皮咧都係好鬆化，而且入邊叉燒嘅餡料咧屬於正常，調味咧亦都係想像中咁樣，成個配搭咧都係唔錯。雷沙湯圓有4粒，上面咧鋪滿晒粉㗎，食落去都好煙韌，而且個芝麻醬咧係逼晒出嚟。食完鹹點咧，食少少甜點係唔錯。
叫咗一個孖寶，其中一個咧係叫蝦餃，係得2隻嘅啫，睇上去咧都幾靚啊，因為個皮咧好似好薄，透到入邊咁樣，入邊啲餡料咧亦都唔少喎，有好多隻蝦，而且咧仲有少少嘅蔬菜喺入邊，亦都係好夠熱嘅。鯪魚球都係嗰句，全部嚟到嘅點心咧都係好熱啊，而且佢嚟點心嘅速度咧都係好快，點咗可能只係1-2分鐘嘅啫。第一店嘅叉燒米咧已經嚟到啊，其他嘢食都 keep 住嚟，好快咧就已經齊晒所有嘢食啦。我哋加咗少少嘅胡椒粉，其實整體咧佢嘅味道咧都係好夠嘅，而且咧蒸得好腍，老人家咧都食得到啊。主要係夠熱，呢個咧都幾好食嘅。魚肚棉花雞可能係特點嘅關係啊，成碟咧都好大碟，嚟到嘅時候咧熱辣辣，無論係雞又或者魚肚嘅數量咧都好多啊，仲有一大嚿冬菇同埋蟹柳，下邊咧亦都有一啲芋頭啊，都係一罐嘅棉花雞咁樣，啲雞咧係好滑嘅，魚肚咧亦都索晒味同埋好腍嘅，呢個係唔錯。炸蝦角嚟到嘅時候咧，好金黃色啊，有3嚿嘅，而且跟咗一個沙律醬，外形咧都好大粒啊，食落去好鬆脆嘅，入邊嘅餡料咧好大嚿，而且爆晒餡啊，有蝦亦都有芫茜喺下邊，令到更加香啊，本身咧都幾夠味㗎，點咗個沙律醬又唔同啲，呢個幾推介大家食。我哋今日4個人自費食咗8樣嘢，係192蚊。好啦，今日我哋食完王府之後，食物方面味道咧都真係唔錯啊！每一樣嘢都好夠熱，而且咧嚟得好快啊！味道咧全部都唔會話過鹹或者過淡之類。下午茶嘅優惠咧真係好抵啊！全部嘅點心半價都較為少見啊，而且仲要免收茶芥。你唔夠飽咧，亦都有特價嘅燒味湯粉麵叫，而且咧咁抵食嘅下午茶咧都唔使點等位添啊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 記得一定要 subscribe 訂閱，我哋希望得到你嘅支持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。拜拜。